Hello，歡迎收睇 Jackie 嘅頻道。咁 Jackie 咧將會用另一種姿態咧嚟拍攝，帶大家嚟睇更加真實嘅一個樓盤情況。咁希望大家咧點個 like 同埋支持翻 Jackie 啦。咁今集咧就喺邊度開始咧？就係我身後呢個大華悅庭嚇。咁相信大家咧喺 YouTube 或者係喺一啲其他視頻號啊，即係睇咗唔少博主係推呢個樓盤嘅。咁佢哋宣傳嘅是否係屬實咧？咁今集 Jackie 就帶大家嚟揭曉一下啦。咁首先同大家講講其他經紀嘅宣傳語，同埋咧介紹翻呢一個屋苑嘅詳細啲嘅情況啦。咁佢呢個屋苑嘅話咧，離呢個深圳14號線沙田地鐵口咧係2.2公里嘅。咁可以話係惠州呢邊嚇比較近地鐵口嘅一個樓盤。咁踩呢個電單車咧係大概8分鐘左右，10分鐘咁啦，就可以到呢個地鐵口啦。咁為咗能夠吸引香港街坊啊，佢係特登開通咗一條巴士由我哋香港旺角過嚟嘅。咁至於即係以後啊會唔會取消咧？呢個就冇人敢保證㗎啦。咁其實呢個樓盤主要都係為咗喺附近上班嘅係嘛，龍崗上班或者深圳坪山上班嘅人建設嘅。咁我哋好多街坊過嚟內地買樓啊，咁主要係為咗咩咧？梗係為咗養老同埋咧體驗生活享受噶嘛，係嘛？咁呢啲嘅話咧，同你哋嘅要求即係有冇關係咧？咁唔通我哋過嚟內地買樓嘅話咧，就係為咗喺附近係嘛？呢度係工廠，同埋咧揾份工打螺絲咩？咁而且佢呢邊嘅價格係唔算平嘅喎，比隔離嘅萬科只係平咗500蚊一個方嘅。咁佢呢度75方嘅呢個3房都要80零萬嘅喎。咁首期嘅話咧就5萬蚊啦，大裝修嘅，送一啲家私電器咯、家具咯。咁其實羊毛都係出喺羊身上啦，相信大家都知呢個道理嘅。咁呢個價格咧，可以去其他區位啦，買一個環境，即係注重環境，可以買一個更加靚啲嘅環境嘅樓盤啦。因為呢個盤咧，主要都係為咗喺深圳上班嘅，就好似我啱先講嘅。但係佢哋買唔起深圳啊嘛，所以只能夠買呢度咯。咁仲有就係喺附近工廠上班嘅人群啦。不過喺呢度咧生活嘅話咧，確實係比較方便，可以咁話。咁佢屋苑大概行200米咁嘅一個路程咧，就可以到大潤發。咁買菜行街，通通都可以搞掂啦。因為呢邊附近全部都係咩啊？就係呢邊係工業區嚟嘅，梗係人多，但係環境咧就有啲亂。咁周圍咧全部都係工廠啦，人又雜。咁邊度係似一個養老嘅地方咧？你話你想過嚟養老，即係考慮環境嘅、生活方便嘅，其實大把地方你可以揀，係嘛？而且咧佢呢度嘅周邊啊，全部都係私立學校嚟嘅。咁小朋友即係要喺呢邊返學嘅話咧，都要多出多使幾萬蚊，係嘛？學費。即係附近上班嘅人啊，一年先揾幾個錢係嘛？所以我哋街坊買咗呢邊之後咧，就係唔中意或者以後唔想住呢度，覺得好亂，想賣出去都唔知，即係唔知有冇人接盤嚇，唔知有冇人要你嘅二手樓啦。咁可以睇到我身後嚇，我身後呢邊就係對面嚇，就係一個百恩嘅光學。百恩光學應該知道啦，就係員工宿舍嚟嘅，工廠同埋咧自建房混搭。咁呢個城市面貌咧就好似呢個城鄉結合部嚇。咁而且佢呢邊嘅一棟啊，即係佢編號一棟嘅靠馬路嘅戶型啊。咁目前佢嘅早高峰即係嘈得好似免費聽呢個車展咁嘅。而且佢呢個小區嘅車位比例咧係1:0.97嘅，即係晚黑你可能晏少少翻屋企啊，可能路邊都冇得你停車。OK， 咁示範單位我就唔想去帶大家睇啦，即係我唔想去啦。如果想了解呢個盤，想睇呢個示範單位，可以即係評論區留言啦，我將示範單位發俾你都得。我主要係想同大家睇下呢附近啊，即係佢呢邊附近嘅一個環境係點樣嘅，即係似唔似佢哋宣傳嘅咁樣啦？可以話係嘛？佢哋宣傳嘅大潤發係點樣嘅，或者佢哋嘅美食街係點樣嘅，同埋佢周邊嘅環境係點樣嘅，即係眼見為實嚇。咁你話 Jackie 係嘛？攞住部機對住相機嚟講嘅話咧，你都唔信我嘅，所以我就親眼
帶你哋睇。OK，咁依家我就喺呢個屋苑門口啦。咁可以好清楚咁睇到就係嗱，屋苑門口呢度咧係一塊空地嚟嘅。咁空地入邊咧其實都係有間工廠嘅，嗰度就係宿舍，工廠嘅員工宿舍。同埋呢邊咧嗱，隔離呢度又有一個工廠啦，同埋嗰邊咧都係有一個員工宿舍嘅。咁靠左邊呢條路咧就係過去出去外面一個主幹道啦。咁主幹道出邊咧全部都係咩咧？自建房。嗰條路咧就路況比較差嚇，比較亂，我就唔出去啦。咁呢邊就係自建房，呢啲就自建房啦，同埋咧一啲餐廳啦，食飯嘅快餐店咁嘅，係嘛？咁呢個大潤發就係喺前面嗱，睇到嗰個工人行嗰條路，我哋就依家過去睇下佢哋呢邊嘅周邊嘅環境係點樣嘅。咁依家我就喺呢個大門口位置，大門口位置呢個度。今日都比較熱，就啱先我俾大家睇嘅視覺，就係我後邊嗰度嘅工廠，同埋一啲宿舍嘅。可以睇到我哋呢個項目隔離有一條河涌啊，小水溝，種咗有啲菜喺度。咁呢塊地就係空地啦，可以睇到嘅。空地入邊嘅話係有一個工廠，咁到時候佢隔離係做咩咧？唔知嚇，係起樓定係起工廠咧？呢個係唔知嘅。可以睇到呢度咧，入邊有條路過去就係工廠嚟嘅，入邊唔知做咩嘅。咁大潤發就係喺前面嗰條路，前面嗰度一塊都係空地喎，呢度喎，唔知晚黑咧會唔會有蛇啊？咁我哋行過嚟呢度嘅咧，就可以睇到。咁我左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大悅華庭啦。咁右邊呢度咧就係全部都係自建房嚇。咁環境就係咁樣嘅，周邊嘅環境都係咁嘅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宿舍同埋工廠係比較多嘅。OK，咁我哋依家再行過去，由呢邊行到去嗰個大潤發，路邊全部都係車。可能佢依家暫時入邊工地啦，所以話好多地方冇得停車。不過呢度車位都比較少嘅，可以話係冇咩車位嚇。咁呢啲車可能就係附近啦，喺度上班嘅人，喺工廠上班嘅，有啲就僵屍車啦，停喺度可能一年只開一兩次嘅，即係僵屍車。呢度後邊咧就係呢個大潤發啦。呢度全部都係自建房嚟嘅嚇。咁呢啲自建房咧，全部都係租滿晒嘅，因為佢呢邊嘅咧好多人喺呢度，即係工廠呢邊上班噶嘛，所以租嘅人比較多啦。OK，咁呢邊就係大潤發，到咗大潤發啦。我哋依家過去行下睇下。OK，咁依家我哋就由我哋項目嗰度咧，樓盤嗰度行到嚟大潤發呢度啦。咁可以睇到我身後，即係自建房呢度係一啲藥房啦、快餐店咁嘅。同埋一啲小賣部嘅，即係士多店。有少少落雨，我哋入去避一避雨先。咁入到商場呢度嘅咧，都唔係話非常之，即係佢哋宣傳到咁靚嚇。畢竟佢呢個大潤發咧係開咗好長時間啦，開咗比較耐。呢個就大潤發超市門口啦。
超市門口。咁平時生活嘅話咧，即係要買咩嘅話咧，都可以喺呢度買到。但係講真就係我哋即係住喺呢度，即係可以享受到咩？你話你要買啲乜嘢？即係生活方便啲嘅，其實你好多樓盤好多地方都可以買到嘅。嚇，大家可以睇到啊！呢邊就係佢哋講嘅小食街啦、美食街啦。我依家係下晝冇咩人，長都唔係幾長，有個50米咁啦，全部都係路邊檔嚟嘅。啊，我睇到隔身後呢度咧有個臘味樓嘅。咁我睇到我哋即係對面啊，呢啲全部都係可以話係臨時搭建㗎嚇。不過你開到耐，因為隔離嗰度咧係一個爛尾樓，所以冇人會攀佢哋扯。咁後期會點就唔知啦。大家都係要睇睇呢度嘅環境啦。嗱，呢度咧又係一棟廠房啊，所以佢呢邊周邊都係廠房同埋啲自建房嘅。好多街坊咧，佢哋係未行過呢度，而且係好多係已經買咗嗰邊嘅人咧，佢係唔知道附近佢哋所講嘅呢啲地方係咁樣嘅，因為佢入咗營銷中心係嘛，聽佢哋介紹完之後咧，咁就俾錢啦。大概大致情況，佢呢邊嘅即係所謂嘅商業就係咁樣，有一個大潤發，跟住美食街。晚黑咧呢度會比較旺啲啦，比較旺啲，人多啊嘛，呢邊住滿晒人喺啲自建房，工廠多，係嘛？因為呢邊咧係唔係市區嚟嘅，知唔知啊？主要係工業為主嘅，所以咩柏茵啊，同埋其他啲電子廠啊，噼里呱啦好多工廠嘅。咁如果你哋退休想買一個環境好嘅盤咧，呢度第一步就 pass 係啦。OK， 咁佢後邊咧係即係我哋再過去大概100米咧，仲有一個即係類似咁樣嘅一個美食街。我就唔過去睇啦，因為同呢度係差唔多嘅，只不過嗰度咧賣嘅嘢比較多，小食店比較多嚇。主要係睇呢個屋苑附近嘅。咁另一面咧，嗰度就冇必要去睇啦。因為嗰度咧係條大馬路嚟嘅，OK，咁所以環境就係咁嘅。如果你有環境呢個潔癖嘅話咧，呢個樓盤你絕對係睇唔上呢個環境。OK， 咁如果中意積奇嘅視頻係嘛，想睇更加多嘅咁樣嘅真實嘅視頻嘅話咧，咁大家記得點個訂閱積奇頻道。咁我下期咧仲會分享更加多嘅一啲其他樓盤啊，周邊嘅情況，佢嘅實況係點樣嘅。OK， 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期再見喎，拜拜。